見唔見到好得意英文寫到 post？post 呢個字咧喺你哋腦海之中，第一時間有冇諗到邊個啊？諗到郵差叔叔㗎啦，啱唔啱先 ？postman 啊嘛。不過咧呢個字好得意喎。Note number one，當你見到 post 呢個字嘅時候，你只可以諗到一種 text type 嘅啫，知唔知係咩 text type 啊？即係 post 嘢上網。爭少少咁多。如常咧講個提示俾你聽好冇？你通常咧喺任何嘅 Circle OK 或者71都買到佢嘅。係咪好似報紙一張張嗰啲？ Very good，講得冇錯啦，就係報紙啦。當你見得到 post 或者 mail， 通常咧都係指緊報紙嘅喎。點解會同報紙有關係嘅咧？其實喺外國度咧有一間報紙咧個名咧叫做 Daily Mail， 喺英國度係非常之出名嘅。點解叫做 Daily Mail 咧？有同手會話啦嚇 mail 唔係郵件咩？係，其實佢就當佢好似郵件咁樣，每一個朝頭早送呢啲報紙去佢哋嘅屋企度，所以先至會叫做 Daily Mail。而因為佢好似郵件一樣，所以慢慢咧就形成咗 post 同 mail 就同報紙有關係啦。